小朋友，我哋今日要學嘅字係身體其中一部分嚟嘅，頭。頭，左邊呢部分呢，原來係豆豆嘅頭仔嚟㗎，而右邊呢，就係豆豆媽媽個頭，所以你哋睇下，佢個頭係大啲㗎。豆豆同佢媽媽準備出去野餐啦，所以佢哋兩個個頭都戴住頂帽，呢個就係頭字啦。等我考下你哋先，左邊呢個係邊個嘅頭仔啊？豆豆。咁右邊大啲嘅頭又係邊個個頭嚟嘅呢？係豆豆媽媽。咁佢哋兩個個頭上邊都戴住啲咩話？冇錯啦，佢哋戴住頂帽啊。所以呢個係咩字嚟嘅呢？頭。冇錯啦，小朋友，欣賞你哋好專心啊！跟住落嚟，我哋一齊嚟睇下頭嘅配置。頭髮、洗頭、點點頭。以後見到豆豆同佢媽媽戴住頂帽，呢個就係頭字啦。記住呢個故事，認字就係咁簡單㗎啦。記得 follow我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